異變、不確定、複雜、模糊。喺呢個 VUCA 時代，現代人既要追趕 AI 經濟革命，又要喺兩極化社會入邊生存，挑戰越嚟越多。但係情緒先行嘅雜訊先至係我哋最大嘅敵人。點樣喺雜訊中保持清醒呢？提供事實而非立場，提供數據而非情緒，等你為自己作出決定，等你可以喺全球各地都能夠莊敬自強，創造財富。如果你認同呢種價值，請即訂閱我哋。好，翻到嚟今集呢，我哋有個少少嘅特別嘅，咁啊，主要都係喺呢一個嘅即係開學啦，之後升學嘅問題嘅時間啦，甚至乎喺而家放榜啊，咁多人開始知道邊度係狀元啦，去到邊度大學讀書嘅時候呢，我哋就揾到呢個升學界嘅花姐啊 Eve 啊 Eve Leung 咧，就一齊同我哋喺呢度呢講下呢個升學嘅問題。咁啊，阿 Eve 你喺英國都即係咪又係開始忙啦呢個時候？開始忙啊，因為唔知幾時變到出街啦。總之就忙咧，就係因為我哋8月中咧就係 A Level 放榜，咁所以我哋大部分嘅學生咧就而家就係俾我哋捉住咗 one to one，究竟你放榜嗰日點算？咁啊，同時之間咧就 deal with 緊出年2027年嘅大學申請。咁啊，佢哋就要寫佢哋嘅 personal statement。咁啊，supposedly 而家你哋努力寫緊，全部 set 緊 deadline 㗎嚇，唔該同我交功課。咁啊，另外咧就因為大家都知我可能返咗香港啦，咁所以亦都有一啲比較遠啲嘅 enquiries 嚟緊，所以係好忙，係啦。所以其實你而家咧就係一啲咧就係英國嗰啲咧就準備緊升學，香港嗰啲係準備緊過英國嗱。今日咧我哋就唔會同大家講英國升大學究竟嗰個大學點樣入啊嗰啲問題，嗰啲留翻俾下邊你見到嗰個課程就有噶啦。咁但係我哋今日咧係要講一個比較即係都有少少唔係幾公平嘅例子先啊，就係因為我哋先係睇翻成個香港或者成個英國個數據嘅問題咧，就係究竟嗰間中學係咪好重要嗱？我知道好多升學界嘅朋友咧，主要係睇大學嘅，好多家長咧都係以牛津、劍橋同埋最叻嗰幾間名校咧作為嗰個目標。但係如果我哋真係睇啲新聞細心啲睇咧，譬如你睇香港IB 攞狀元嘅學校，IB 平均分比較好嘅學校，或者有得讀 IB 嘅學校啦，再加上就係 DSE， 大家淨係想關注邊個狀元，但係你睇下 DSE 狀元嚟嘅學校咧，其實永遠都係小眾到不得了㗎，都係即係又係成波 call 攞第一咁樣嗰啲咧，就係我都知啊，好似就又係你發覺嚟嚟去去咧，都係一枝獨秀 within 大概5-6間學校。問翻阿 Eve 個問題啦，如果我哋以英國作為目標，或者世界上面比較 top 嘅學校作為目標咧，其實中學係咪都係真係嚟自嗰幾間中學㗎啫？喺英國，我諗唔係淨係得一兩間嘅，我諗都係嚟自一嗰啲 top 20左右嘅中學，都會一定有人攞到咁嘅成績，或者去到某個 grade。譬如話有一間 Westminster 啦，咁西敏寺中學啦，咁其實都係一間好倫敦人、英國人都爭崩頭嘅一間中學。佢哋係講緊到牛津劍橋嘅 admission 嘅。係啊，係嗰個 ratio 係好恐怖。當你見到可能正常一間學校 state school，如果譬如話一個區咁樣，唔係，我想問咩叫50% 人攞到 admission 啊？即係話佢一年收應該係200幾300人，裏邊有150個都攞到 offer，攞到大學 offer 定係 Oxford 攞到牛津劍橋嘅 offer。即係其實你行入去嗰度嘅 form 6，你基本上就係有半隻腳入咗牛津劍橋噶啦。冇錯啊，係啊，係啊。喂，離譜咗少少喎！呢個階級觀念，你真係嗰間學校就好定性噶咯，嗰件事係變咗係。係啊，係啊，好強噶嚇。咁嗱，如果調翻轉咁講啦，會唔會去到其他嗱？如果有啲咁嘅學校啦，嗱，我而家睇翻嗰個 top 100嘅 independent school。Westminster 係好嘢嚟嘅，咁佢都排喺即係私校入邊排第8啦。咁當然大家都知佢好嘢嘅原因就係因為佢有個舊生叫辛偉誠啦，雖然都唔係一件好事，即係好啲啲啦，係啦，係好嘢嚟嘅都係。咁但係如果再差少少咧，let's say 佢去到independent school 頭20嗰批啦，會唔會其實喂20嗰間其實？你問我都唔係喎，好勁嘅喎嗰間，我諗嗰間點都有20至40個人可能落到 offer 嘅喎。其實
咁係咪 Oxbridge 嚟嚟去去都係呢啲私校㗎咋？即係冇其他入學？唔可以咁講嘅，因為其實而家牛津劍橋個玩法咧，就係佢要壓低啲 independent school 嘅入學率，即係喺我當年做咧，就係差唔多係50-50嘅，即係50% 嘅人會喺政府學校過嚟，跟住另外嗰50% 係 independent。咁不過根據我哋最新嘅統計啦，原來而家唔係啦，已經係去到70%嘅人咧係政府學校，咁另外嗰兩成27.5%咧就會係英國嘅私立學校，即係已經係去到個7-3比例咯，即係當年嘅5-5而家就俾人壓到去7-3咯。嗱，大家聽55以為係好公平啊，個基數唔同嘅，因為私校個學校數目咧係遠少於公立學校嘅公營學校嘅，嗯咁所以如果你55嘅時候個意思係咩咧？就係你入去私校咧係倍增咗你嗰個入即係 Oxbridge 嘅比例嘅。係咁如果而家變翻7-3嘅話咧，似乎都係向翻住呢個靠攏啦。咁但係嗱，我哋今日就真係會兩邊一齊講下嘅，就係、嗯即係香港人、英國嗰個講下。咁如果調翻轉啦，international students 咧，會唔會係。其實喺香港即係入外國學校嘅係邊一間多啲咧？定係其實喺香港我哋都可以即係算啦，公平啲啊。英國呢啲階級主義冇問題，香港就闊啲㗎。唔會啊，因為我最近有個學生啦，咁佢就入咗去 Cambridge 嘅 law 嘅，咁佢當佢攞到 offer 嘅時候，其實因為係同一日放榜啊，即係邊個知，跟住佢又轉頭同我講，又係見翻嗰啲同學，因為佢係一間全香港最 top 嘅女校出嚟嘅，咁佢就覺得咧，我已經咧特登嚟到英國避開佢哋，我點知而家翻入去又係見翻佢哋嚇，哦，即係其實佢係兜個圈嘅喎，即係佢係嗰係間好 top 嘅某個字頭嘅學校，就過咗去係啦。嗰邊英國，冇錯，然後但係同一時間入學，然後係撞翻晒係啦，同一班人。冇錯，哦，冇錯。咁我亦都覺得係點解會有咁嘅情況，就係因為你入牛津劍橋咧，係真係要好好咁樣做晒你嘅功課嘅，即係你唔可以就係、今日同我講話，哇我咧就考到3個 A 星啦，我覺得我有能力入牛津劍橋，係嘅，你過到成績嗰關。咁不過因為牛津劍橋佢仲有其他嘢要睇嘅，譬如話佢而家嘅劍橋都係要你再 on top 你個 personal statement 再加個 personal statement 啦，所有嘅學校都我又要舉要考入學手問問題，試啦，係。咩叫 on top of 你嘅 personal statement 再加個 personal 哦，statement？咁咧就係喺 UCA，點解有煙花嘅？OK，咁就係喺 UCAS 裏邊咧，你係需要填一個 personal statement 去解釋點解你要讀呢一科啦，你做咗啲乜嘢啦，同埋你課活動係乜嘢，咁就大概4000個 characters 900字左右。而家 Cambridge 個制度咧，就係當你入咗紙，即係你話俾佢聽，我嚟啦，我想申請啦，佢就會掉翻個 email 就唔該，你要再寫多500字俾我，話俾我聽點解 copy and paste 你咪得咯，要嚟嚇？4000字嗰個寫咗，咁你自己 summary 咪得咯。唔得啊，要再寫咯，要再寫多500字去解釋點解你揀劍橋同埋想入個科咯。嗱，我去到呢一度呢，我先去講翻嘅。原本以為呢個世界公平咗嘅，嗱，點解咁講呢？因為我哋以前係咪用大學成績收生啊嘛？即係總之你係嗰個成績你就攪珠咁樣，你去到嗰個位啦，即係你3個 A 任揀嚇，你3個 C 冇得揀啊，嗰幾科入啦。咁但係臨尾呢，好喺西方嘅時候多咗個教育嘅革命呢，就話喂，我哋唔好淨係睇分數，我哋要睇埋 personal statement，因為呢，佢可能個分數唔係好好，不如你試下 set 咗個 admission bar，你過咗個 admission bar 之後，你之後就睇 personal statement 啦。咁你咪可以令到啲成績冇咁好嘅都入咗咯。但係用你呢個 concept 係咪其實係冇呢件事發生過㗎？冇，梗係冇呢件事啦。即係話以一個好大學嘅招生嚟講，我可能得100個位，跟住我有400個 applicant。嗱，牛津劍橋 statistically 咧，computer science 係40個人爭一個位。最少個科咧就係你想讀啲語言啊，譬如話法文啊、西班牙文嗰啲咧，就可能係9個人爭一個位。即係你無論點咧，你已經可能有一大堆人係符合咗個條件先至嚟申請，所以唔係話
我因為個 personal statement 令到佢容易放你入嚟，係因為你個 personal statement 有幾唔好，所以唔放你入嚟。所以其實 personal statement 係某程度上係變咗另一個關卡嚟喎，而且嗰個係啊，係令到啲嘢再 narrow down。好啦，我哋就真係問啦，personal statement 入邊究竟佢係會擺啲咩落去嗱？因為你講真，成績呢啲係客觀因素嚟噶嘛，我考98，佢考99就有個分啦。personal statement 係唔講成績，咁可以講乜嘢㗎？邊係？咁就係講你嘅經驗咯，即係我都十八歲，佢又可以問18歲，有咩即係人生咪一齊18歲咯？唔係真嗱，就呢個咧就係出現咗喺你有幾有錢，所以你可以做到有幾多嘢嘅嘢上面。好簡單，一個 medicine student，我嘅 expectation 係你要起碼有2次嘅工作經驗。我有病歷，唔我有係你豐富嘅病歷。咁跟住咧，你 on top 咧可能就會參加咗一啲 summer school。再 on top 咧，你總之會做咗好多唔同比其他人唔同嘅嘢。我諗，尤其是喺個 work experience 裏邊咧，係突顯咗究竟你阿爸阿媽有冇錢。我又要舉手問下，係你頭先我哋講緊係入大學啊嘛呀，work experience 係咩啊？我，work experience 咧就係返工喎，佢 expect 你咧，就係因為你入大學咧，你已經要揀咗你嘅專業啊，佢哋叫，即係你要揀咗你要讀乜嘢科。咁譬如話你讀經濟嘅咧，其實我有個 expectation，你會知道你讀完經濟出嚟咧會做啲咩工，所以你要而家喺中學階段咧去嘗試下做一啲同經濟有關嘅工。喂，我讀書嘅原因就係我翻唔到工或者我唔使翻工啫。如果我翻工我就 part time 讀書啦。即咁所以係講下啦，係啊，私立學校就會幫你安排咗啦。嗱，好啦，你去到呢個位咧，就真係又要去到個私立同公營學校度。嗱，我哋先唔好睇香港先，呢個就先睇翻英國嘅情況。英國嗰個情況咧，我哋就嗱，我哋今日好好啦，多謝阿 Eve 幫我哋印咗呢一個即係 Sunday Times 嘅 Parent Power 出嚟啦。因為啱啱就出咗最新嘅榜啊。雖然呢個榜咧其實差唔多嘅啫，年年都係咁樣噶啦。Independent school 就係獨立學校，亦都即係所謂嘅私立學校。咁啊，secondary school 呢個咧其實係講緊公立學校、公營學校啦。咁啊，佢 selective 嘅有部分，有啲唔 selective 嘅，即係有啲係考入去，有啲就住喺附近，所以入到去。但係整體而言咧，都係免費嘅學校。好啦，去翻頭先我哋咁講啦，去到翻工。Independent school 同 secondary school，如果你要翻工啊，你都係求其嗱，我又唔係我真係完全唔知嘅。咁我身邊啲朋友仔、啲親戚朋友即係啲街坊街里，咪話佢小朋友喺即係某啲 cafe 度即係 part time 一陣先咯。咁樣嗰啲咪就係 work experience 咯。咁我諗你係 independent school 同埋你係嗰個 private school，喂，你係個 state school，你都係喺我樓下間 cafe 度做嘅啫，係嘛？即係有分別㗎。真係有，真係有㗎。喂，學校唔係安排份工作俾你㗎係嘛？學校佢咪真係喺呢一度，即係叫你出街揾嘅啫啊！唔係啊，但係譬如話，我以前間學校啦，咁佢就真係好認真嘅。咁當年咧，我就有讀過家政，咁亦都我哋就要提前同佢講，就話我哋想做啲咩工作經驗。咁學校咧就俾錢一間 agent 咧去幫我哋揾同我哋想做嘅嘢工作經驗有關。咁我諗住，我阿媽個朋友開餐館嘅，我就寫 catering，咁我就可以遲啲翻嚟就 escape 咗個 work experience 唔做，咁啊可以遲啲翻嚟英國讀書啦。點知我學校嗰個阿 Sir 話：喂，你寫 catering 喎，你唔可以去你阿媽個朋友個餐廳。心諗，哇！我自己揾個 work experience 都唔得，唔得啊！你如果咁寫咧，我就掉你去個火車站賣咖啡。咁我話咁唔好啦，唔好啦，咁不如你安排一個同音樂有關啦。嗱，我又係衰嘅，我搏佢揾唔到，跟住咧佢竟然揾到，將我擺喺我個 county，我嗰陣時係讀 Surrey 嘅 Surrey County 嘅音統處。點解揾到嘅咁多 level？係啊，係啊，跟住佢就擺咗喺個音統處度返咗1個禮拜工咯。咁我就要做啲咩咧？當然就係要影印啦、寫信仔啦、睇佢哋做咩啦。咁原來音統處其中一個好大嘅嘢咧，就係佢哋會安排好多一啲免費音樂堂。咁我就要同佢哋一齊上免費音樂堂。
咁我就做到好夜，我諗我係9點鐘翻工，做到差唔多7點半先走，但係翻到學校都8點半啊。嗱，所以去到呢一度呢，我哋多咗個有趣嘅情況出嚟啦，就係原來個 independent school 係會聘請一個 third party 嘅 agent 幫你做係 job match，然後幫你入大學。係喂，嗰嚿係中間一嚿錢嚟嘅，state school 未必俾到呢嚿錢嘅，即係你先不論香唔會港學校先㗎，啦，即係你直頭係呢嚿錢都冇。喂，其實即係出到嚟嘅結果係你嗰份 personal statement，喂，真係有機會錢係好 matters 嘅喎，即係你嗰個。好 matters 啊！我想話，因為我有呢一個 work experience，所以我喺我個大學申請裏邊話我想做藝術行政。嗱，一個18歲靚妹可以講到咩叫藝術行政好叻啦。咁之後因為呢個藝術行政嘅關係咧，係俾我入到去 Royal Albert Hall。我最做嘢，仲要我喺 Royal Albert Hall 做咩咧？因為呢個藝術行政啦，我最後一份 job 喺藝術行政咧係入咗白金漢宮做嘅。哇！嚇！喂，其實嗱呢個呢，即係你嘅 experience 我都知不嬲好 impressive 啊，我係嚇親好多人嘅。但係另一個問題就係問你成件事加加埋埋，你 stay 翻一開始就係你因為一開始嗰間中學嘅時候，你係真係幾好 well prepared 咗你。當然你即係嗰個咁樣嘅所謂嘅呢蝴蝶效應，你去到最後去到邊我唔知啊，係咪先？咁但係你一開始係有個機會俾到出嚟嘅時候呢。你就調翻轉就係我哋而家唔係鬥緊究竟 Oxbridge 定係邊個圈子喎？其實係咪好多時候階級嘅形成係喺中學發生㗎？我覺得係贏在起跑線咯，真係有呢一樣嘢咯。即係話你，譬如話有啲學校，私立學校，我淨係講教學啊嚇。舊陣時咧嘅 GCSE supposedly 咧係叫 Year 10先教嘅。我有啲認識嘅學校咧，佢就將個 GCSE 課程就拉長咗，由 Year 格校。咁你咪好似香港咁，你就可以去到 Year 11，你已經差唔多教完咧，就喺度操 past paper、谷 past paper 啦。因為你係私立學校，你可以容許咁做啊嘛，即係話你可以教快啲，去容許你去做呢一件事啊嘛。得嘅咩？Whereas 得得咦得得得。佢咪喐咗成個課程咯？即係我中四嘅時候或者中三嘅時候就唔係教緊嗰啲嘢咯，係要真係成件事係啊，提早教咯。係啊，係啊，係啊，有啊，我識2、3間學校都係咁樣教書噶。咁佢就話我哋 Year 9就教緊 GCSE 噶啦，所以如果你唔係 Year 9咗，唔好意思，我哋 Year 10係唔可以插班嘅。哦，所以佢有部分就係要插早少少先得啦。你去到分數呢個問題呢，我又係去咗即係另一個我想即係其實呢個又係好 sad 嘅問題嚟嘅。即係如果我哋用香港好多人好認識啦 OECD 咩 PISA 嗰啲考試嗰個呢，大家就會知道，如果你考全球嘅 PISA 試130幾個國家出到嚟嗰條數，然後去做一個即係純粹 correlation。你會發覺其實最重要嗰樣嘢咧，唔係個學生花咗幾多時間喺屋企温書，其實係究竟個爸爸媽媽嘅嗰個 social-economic status，即係個社經地位，就定義咗你個成績大概喺邊一個 range 度。呢個係我成日都笑話講嘅。有陣時啲家長問我點樣可以令到個仔女讀書叻啲，我覺得兩個方法嘅啫。一係你本身讀書叻啲，一係你攞份 part time 咯，即係你一係加人工，你一係就讀書叻啲。咁跟住佢話你，如果你呢兩樣嘢你都做唔到嘅，我哋先諗下啲咩課程上面幫到你。呢個係啊，咁呢個嗱，呢個真係好 sad 嘅。咁但係呢件事亦都喺英國嗰度發生緊嘅。嗱，我哋睇翻呢一個 Top 100嘅私立學校嘅分數。嗱，呢一個分數入邊咧，最好嘅地方係有啲客觀指標嘅，後邊係嗰啲 A level 嘅分數啦、GCSE 分數啦。咁啊，90幾%攞咗即係 A 啊，或者90幾%喺 GCSE 攞 A 啦。嗱，我哋睇翻咧，如果喺呢個係 secondary school，即係唔使錢嗰批，我哋淨係睇兩間啫，一間係呢度攞第一嘅 Queen Elizabeth Schools 啦，咁佢咧就係97同埋95，對翻喺私校嘅話咧，97同95咧，約莫就係 either， 如果你睇95就仲低啲添嘅，咁啊應該大概係第8899度，應該係 top 10中下游位置。如果我哋陰公少少啦，我哋睇私立學校第100 top 第100嘅私立學校85、75，你再睇翻公營學校85、75咧，其實就應該係大概攞到第20零度啦，去到 top 30上邊一定係。咁所以你諗下，私立學校 top 100就已經係公立學校 top 30。其實個意思係乜嘢呢？我哋今日唔係講緊嗰啲讀書以外嘅嘢喎，
我哋純粹講成績啫喎，其實成績都差啲嘅喎，即係發生啲咩事？點解公立學校成績都可以差啲嘅咧？我覺得第一樣嘢係個小班教學問題咯，即係話俾個例子你就係我個老師啦，就係佢退咗休之後就唔係好夠錢，咁就走咗去咧就教啲政府學校。嗱，佢呢一生人咧一路淨係教私立學校嘅啫，咁佢咧就覺得哇，翻到嚟咧好震撼，點解咧？佢教緊私立學校嘅時候，佢教 business 同 economics 嘅，佢咧係一班最多係9個人。如果多過9個人咧，佢就要分班噶啦。佢去到一間政府學校咧，佢個班咧係有30幾個人上緊 econ，佢就覺得佢完全咧係教佢講咧，佢話教唔到書，因為佢正常咧，佢就覺得我會同個學生互動啦，我會知道佢發生咩事啦，問佢問題識唔識答啦，我起碼知道你個進度係差定係好啦。佢話：當你教緊一班30人嘅時候咧，你真係冇可能知道每一個學生嘅進度係點，令到佢有啲困擾。即係佢覺得就係話：咁我係咪淨係行入去咁講完我啲 PowerPoint，咁我行出嚟，咁我其實我真係做完我要做嘅嘢，就同佢私立學校嘅時候好唔同咯。係啊，嗱，我哋咁樣講呢一度咧，大家都可能會問嘅問題係，可能公立學校係收咗啲唔好嘅學生啫。嗱，我哋睇翻個表咧，其實我哋係講緊 selective 㗎，即係真係其實嗰間公立學校已經篩走咗最唔好嗰批嚟㗎啦。咁當然未必攞到最 top 啦，但係起碼篩走咗最唔好嗰啲嚟嘅。喂，其實用呢個角度去睇，嗱，呢個我哋係覺得人生嘅悲哀之一嚟嘅。喂，其實係真係錢係 matters 嘅喎，或者你揀邊間中學係好 matters 嘅喎，用呢個角度去，即係 even 成績你都輸喎。係，我都覺得係㗎，即係話第一就係其實兩邊咧都已經係講緊就係都係 selective 嘅，我都係要用成績考入去，即係呢一批學生咧點都係個叻人，不過係入到去個學校俾到啲咩資源你，或者點樣 training 咧，我覺得呢一個就係有分別啦。喂，去到呢一度咧，我嘗試即係突破下啲即係人類社會希望公平啲啦咁樣。即係如果我 let's say 我唔係用呢個表去睇咧，如果我真係打地域啦，我用香港最 top 嘅嗰啲學校，唔係 international school 啦，直資最 top 嗰啲啦，我當係嗰啲即係D 字頭嗰間男校同 D 字頭嗰間女校咁樣啦，啊，即係入到嚟嘅時候，你覺得佢去到英國大概咩程度到㗎？我諗其實佢嗰啲真係去到好 top 嘅，即係啱啱我嗰個入咗劍橋 law 嗰個女仔，其實佢係 D 字頭嗰間女校出嚟嘅，咁所以佢係由 top 再去翻 top，再去翻 top，因為佢中間嗰間咧係西敏寺學校，亦即係我哋其中一位 Prime Minister 就讀嘅學校。係就係嗰間咁樣嘅新偉城，係嗰個咁樣嘅新偉城，係咁啊！但係嗱，好啦，我覺啊 D 字頭嗰間女校啊，零舍不同嘅，咁嗰間不嬲出名真係好叻噶嘛。喂，let's say 渣少少嘅喂呢度都有間嗱，我咁樣升高歐咗，好似唔係咁開心。不過我都值得升高佢嘅。let's say 聖坡咧，嗱聖坡香港有好多間啦，嗱聖坡 Co-Ed 大家都知係最 top 噶啦。聖坡 College 係唔差嘅喎，香港係算係一間名校嚟嘅喎。我唔記得咗今時今日聖坡 College 係咪直資啦？即係已經都唔算。唔記得，我都跟唔上啊！我就係記得係咪男校嚟㗎？男校嚟。西營盤男校，我記得嗰間好一般嘅啫喎，喺我嘅 knowledge 裏邊。嗱，你呢啲就已經係啊，完全 feel 到嗰個發覺喂個視野嗱，因為呢個係我去到英國咧其中一個好大嘅分別嚟嘅。我有陣時喺香港，哪怕我睇 top 嘅學校，去到英國我睇真係 top 嘅學校。香港 top 嘅學校 top 極都係講成績同埋學習嘅啫。英國嗰啲 top 嘅學校咧係由運動同埋成績都叻。我哋以前喺香港好衰噶嘛，覺得叻嘅學生就唔做運動嘅，運動嘅學生就唔叻嘅。喺英國最 top 嘅學校係琴棋書畫咩都得，再加有家境，再有家底，係咯。
係㗎，一定係㗎，即係話，因為喺英國嘅教育裏邊係一定係一個叫全人發展啊嘛，嗯就係我唔可我如果我淨係教到你係淨係識讀書嘅，我係失敗嘅。我係應該係教到你係一個全人，即係話你唔運動咧，你都同我約音樂咧，或者你有一樣嘢咧，甚至乎你咩都唔叻，唔該你個口才你都係可以拱到你出去，你都會識 deal with 人嘅。我諗我好多家長其中一個點解佢會嚟英國嘅學校讀書啦，就係佢覺得嗰間英國嘅學校會教到佢個細路仔一啲我哋叫 ladies and gentlemen 咯，即係佢行出嚟唔同啲。我嗰陣時我帶我小細佬啦去睇學校啦，跟住睇咗幾間啦，咁啊有睇過一個 Lake District 嘅學校啦，跟住又睇過一個淨係演戲嘅學校啦，跟住佢最後揀嗰間咧，佢個 comment，因為佢嗰陣時得11歲，佢話：我覺得啲哥哥姐姐行出嚟好有自信啊，我好中意呢間學校。即係佢唔係淨係佢唔係睇成績噶嘛，因為成績就係家長睇噶嘛。咁不過佢係睇嗰個人嗰個氣場都已經係唔同咗咯。哦，但係嗱呢個不如我哋用啲具體啲嘅例子出嚟啊！究竟出到嚟，如果你俾你揀，你揀邊間學校嗱？我哋純粹好有趣啦。如果我哋去到呢一個私立學校嘅或者公營學校啦，我哋香港人好中意去嗰間啦，即係雷丁學校，係即係呢個嗱雷丁學校唔差㗎，講到明係非常非常之好嘅一間學校嚟嘅。雷丁 School Grammar School 佢 A Level 88去到 GCSE 88，其實喺英國嚟講已經係非常非常 top 嘅學校嚟嘅。係好啦，如果我用88+88，然後我哋去 Independent School，跟住88，大概係俾你揀。去到73咯，差零到啦，咁啊，可能大家會熟悉啲嘅，應該有間卡迪夫城嘅學校啦，Cardiff 嗰間啦，聖 John College 啦，係啦，咁啊，聖 John College 個成績差啲添，用呢個角度睇係嚇。如果或者可能去到Bath 一啲啦，即係聖King's Edward 嗰間啦，會俾你揀，你會揀邊間咧？如果成績講真，呢兩間差唔多嘅啫，但錢就爭好遠嘅，一間就唔使錢嘅。我都會，如果我有錢，我會送佢去間 independent school 嘅。係啊，呢個咧其實都係我同我老公咧一路 argue 嘅話題嚟嘅，就係如果有個細路，究竟送佢去咩學校？嗱，我好 believe 係私立嘅，即係話我覺得因為私立咧又係翻喺嗰個錢度啦，你要有咁上下嘅家境咧，你先入到去，即係話你已經 filter 咗一大部分人。咁我老公咧，因為佢係喺澳洲，即係已經唔係香港體制，澳洲體制咧，佢哋其實係跟香港咧，就係完全係跟成績排嘅。佢就 believe 咧，就係應該人人平等，總之就根據你成績入。咁嗰個你問我又唔係嘅喎，即係話我當年又係又頹咧，又懶啦，即係除咗即係真係又頹又懶啦，成績又唔好啦。我當年咧，真係喺聖坡出嚟嘅，唔係 co-ed 啫，白色校服裙嗰間，非常好啊！嗰間都直至咁多年都做唔到啊，係啦。咁啊，我又覺得點講啊？聖坡同我喺英國私立學校嗰個教學係絕對有分別嘅，即係話我喺聖坡嘅成績係真係好頹，一班40人。亦都唔係最受老師歡迎嗰位，所以唔會有個老師過嚟，喂，你啲嘢唔係好好喎，你爭我幾份功課喎，一齊做咗佢啦。佢哋淨係只可以就喺個手冊度不斷咧就寫紅筆，今日欠交乜乜功課，乜乜功課，咁啊不斷咁樣落去。咁不過喺私立學校咧，因為突然間我由一班40人咧，我剩翻一班9個人啊，我係。扯老師俾嘢我啊，係啊，即係我記得就係嗰陣時做數學題，咁呢個係英國文化嚟嘅，咁啊有廿題，香港咧就唔該廿題聽日交，英國文化就唔該雙數3日後交。我雙數都廿題入邊，中間10題就聽日。係啦，哇，咁3日後交，係咯，咁嚇幾開心啊！咁跟住我就覺得唔係喎，我扯慣嘅喎，點解你會突然間咁嘅？即係相反，我會扯翻老師啦。我有個 friend 佢係讀家政嘅，佢咧係2個老師對1個學生，
咁咧，我哋話：喂，你唔得咧，你唔考到個好成績咧，你對唔住你呢一個科目嘅老師，你抄題都應該佢幫你抄埋啊話。之後亦都有好多嘅 support，譬如話我哋要做 project 啦，咁我哋個老師係佢住喺學校，佢係話啊，咁你哋夜晚過嚟啦，我幫你再睇一次啲 project 啦。呢啲嘢我係喺香港係完全冇可能有嘅一啲 support 咯。所以我會覺得喺英國讀學校，尤其是唔係成績好出色嘅人，佢係會將佢嗰個成績拉高翻好多咯。嗱，我哋講緊成績唔係好出色咧，都係講緊已經入到大學嗰批啊，即係其實你係即你係講緊我哋話可能係 B plus，你點樣可以去到 A grade 呢一 part 其實真係佢嚟。喂，其實我頭先睇翻咧，雷丁間學校咧，原來係叻過叻過哈羅中公學嘅喎，即係香港好出名嗰間。有機會嘅，有機會嘅。但係俾你揀，你都係會揀哈羅嘅。咁 Harrow 梗係入 Harrow 啦，呢個又係翻去嗰個家境或者你嗰個 network 問題，就係我最近有個學生，咁佢就報咗學校 A，咁跟住咧佢就話，跟住媽咪咧就收到 Brighton College 嘅通知，就話可以 waiting list 入啦。Brighton College 係全英第二啊吓，咁佢就如果我放棄學校 A 個 offer 咧，我蝕14萬。我不過咧。Brighton College 咁樣叫我 waiting list 入咧，我又好放唔低。咁你問我點做？我同佢講，如果錢不是問題，你去 Brighton 啊。我話除咗成績嘅問題之外啦，咁不過其實佢個學校 A 咧嘅 GCSE 成績已經係英國 top three。我話個問題係你識嘅人啊，即係你裏邊同一齊玩嘅人咧係完全唔同嘅。學校 A 玩嘅人。或者你嘅同學仔同 Brighton College 嘅同學仔係完全兩回事嚟嘅。咁所以我就叫佢，我話淨係即係話嗰個關係，你係絕對值得入 Brighton College。咁佢就聽咗我勸，就去咗 Brighton 啦。喂，但係呢個呢，我都真係值得去諗多一個無聊問題先。Brighton College 個學費呢，其實都幾金㗎嘛，即係好貴。可唔可以斬開一半啊？有啲香港家長有講過嘅，即係話我可唔可以 cut 兩部分，即係我中一開始去到某個階段，都仲係讀緊呢個 State School，Brighton College 我最後嗰2年先衝入去啦。呢個會唔會係一個折衷啲嘅方法嚟㗎？個問題係因為呢啲 college 咧，其實嗱，我俾個 statistic 你啦，Brighton College 咧應該咧就係一年收緊200個學生嘅，而佢哋咧就冇，佢哋有自己嘅叫做 feeder school，即係佢哋亦都有一啲聯合嘅小學咧，去喺 year 9，即係佢第一年收生嘅時候咧，就係塞200個學生俾佢。好啦。如果你話等到 Sixth Form 先入 Brighton College 咧，你嘅競爭率係400個學生爭9個位。咁你話俾我聽，你入唔入到啦？如果你覺得你喺 State School 仲有能力去同呢400個人爭呢9個位咧，咁你就真係叻啦。所以其實唔係唔得，咁啊真係要叻啲啦。咁去到最後呢，我哋成日都話喎，咁似乎我哋做咗條曲線出嚟喎，即係嗰條曲線係啲咩呢？就係我哋假設一個人有2個唔同嘅能力，一個能力就係你本身嘅學術能力啦，即係學生學術能力啦。第二個就係家長嘅真係財務能力啦。咁然後其實係有一條optimal curve 嘅喎，即係你如果你可以去到某個位，你個小朋友爭啲啲，你可以嗰度補少少。如果你發覺如果個家長補唔到少少呢，你個小朋友就要400人入邊考第9啦。即係呢一個你就可以轉到入去啦。即係呢個其實去到最後呢個係咪一個數學遊戲嚟嘅啫？即係 turn out 喺你咁多年嘅工作經驗，其實你係一個數學，都算係一個數學遊戲嚟嘅。即係話，我覺得係。你要好清晰你揀嘅學校係點玩，譬如話我哋有間學校咧，我好清晰知道佢去到 Sixth Form 咧，佢係有額外收30個女仔嘅，甚至乎今年開始 Winchester College 一個傳統男校咧，亦都開始喺佢 Sixth Form 收女仔啦。被逼啦，法律要噶嘛。係啦，咁亦都另外一間好出名嘅男校啦 ，Tonbridge 啦，亦都已經公布咗2028年開始收女仔啦。咁如果你識
玩個遊戲，你知道呢個 info，你個細路亦都可以撞到嘅，你咪可以喺呢一個 gap 裏邊入去咯。咁 otherwise，你點樣喺一個 state school system 加料加藥，令到佢好似我哋而家睇呢個 top 100嘅 secondary school 同 top 100嘅 independent school 加料加藥，由你譬如話你間學校係 GCSE 得79%，去加料去到你自己變成 GCSE 嘅98%呢？我覺得呢個都要係諗下，究竟你加啲咩藥先至可以去到咁咯。但係你頭先講嗰樣嘢咧，隱含咗另一個成本嘅，就係 information cost 啊。因為你係一定有，因為你個成本就係我哋嗰個家長要有足夠資訊，我哋先至可以慳。你唔好叫慳到呢啲錢啊，就係用得其所。夠錢你會用得其所啲咁誒，但係亦都當然啦，即係點解我哋下邊會有阿花姐個課程咁誒？呢一個就係話俾大家聽，如果你係揀一個好即係好 broad 嘅，你係英國、美國、加拿大、澳洲、馬來西亞，甚至乎我見到你有一個即係留一個小注腳中國大陸的呢一個國際學校嚇，即係呢個係一個呢個係如果你都 OK 嘅話咧，其實就一個簡單嘅即係少少嘅一個簡單個 package 啦，你可以望一望啊。如果你係可能開始入中學或者再細少少嘅時候，咁你就望一望睇下會唔會幫到你啦。但係如果從呢個角度睇咧，我反而係都見到一個有趣嘅狀態咧，就係原來個中學係 matter 嗰間大學嘅喎。即係如果我哋以即係日後嗰個收生個情況底下，好啦，假設多一個 case，我哋好多人唔係淨係讀英國嘅中學噶嘛。香港嘅中學呢，其實我係諗咗好耐，就係香港嘅中學係會彎道超車啊，定係其實調翻轉就係嗱，因為香港中學有個 case 彎道超車呢，就係翻大陸讀書啦。如果你想入北大清華，彎道超車就考香港嘅 DSE， 呢個係一個彎道超車方法嚟嘅。喺英國有冇呢個 case 㗎？我覺得唯一就係一個家長將佢由 state 變咗做特私立學校，有機會幫到個學生所謂嘅彎道超車咯。因為英國嘅大學咧，除咗係計 A level 成績之外咧，其實佢有好多唔同嘅考試，咩 BTEC 啊、CTEC 啊，etc etc。咁而有一個遊戲玩法就係你點樣考唔同嘅試，跟住將佢哋嘅分數加起嚟，入到你需要嘅大學。即係呢一個呢個遊戲玩法就唔係俾嗰班想入 Oxford、Cambridge 嘅人嘅。呢個遊戲玩法咧就係當你知道你有機會上唔到大學，你點樣用盡辦法令到你自己上到大學，亦都去到一啲唔錯嘅大學。咁你就要識玩呢一個遊戲啦，因為喺個政府 system 裏邊咧，佢唔會俾你咁玩嘅。政府 system 裏邊咧，其實都幾似當年，你係咪會考㗎？係，我都係會考嘅。嗱，當年嘅會考嗰個玩法就係你有及，就係而家英國嘅 state school 其實好似我哋香港會考，你冇14分咧，你就升唔到原校。或者升唔到中六，其實而家英國嘅 state school 咧，亦都係講到明，你嘅 GCSE 一定要過某個成績好嘅咧。如果你要讀到 A level 咧，你要起碼有5科嘅6分，5科嘅 B，你先至可以讀到中六。其餘嘅學生咧係讀唔到 A level 嘅。佢就要讀唔同嘅課程，乜嘢學徒制 apprenticeship 啊、BTEC 啊、CTEC 啊。叫佢哋塞住咗佢啲16至18歲，你唔可以喺條街度同我攬就喺度，即係係啦。呢個都可以嘅，呢個係另一種彎道超車啊。咁但係如果我哋再理另一種彎道超車咧，舉個例，我就係以香港 DSE， 我唔考頭先學你話齋啦。喂考 Independent School 好貴喎，我考過香港嘅 A Level，會唔會用另一種方法入 Oxbridge 會方便啲㗎？或者 top 嘅學校啦，羅素 group 嘅學校啦，會唔會啊？而家有一隻叫 International A Level 嘅，咁呢一個咧就俾大陸玩難咗，就係嗰啲叫脫產或者培訓機構用，就係點咧？International A Level 咧，其實佢 supposing 同 A Level 一樣，咁不過佢1年可以考2次試。咁而家大陸嗰個方法玩爛咗，佢係點樣咧？而家好多大學開始話，如果你喺大陸考呢個 I level 咧，
我有機會唔承認。點解咧？你係玩考跟住高考噶嘛，大陸。嗯咁即係 Form One to Three 咧，你就係小學啦，跟住 Form Four to Six 咧就係高中啦。你脱產玩 I level 咧，就係你中考，即係 Form Three 之後，你唔入正規大學，你入呢啲培訓機構。咁你就一路，因為 I level 亦都有個好處咧，佢係可以拆 module 嚟考嘅，嗯，即係話，我而家可能喺 Form Four 教晒你所有嘢，你由 Form Five 同 Form Six 就淨係同我考試，考到靚仔佢。咁呢個係而家大陸玩緊 AIA level，亦都就嚟玩爛咗其中一樣嘢。係，亦都明嘅。即係如果你係純粹考試機器，然後我甚至乎我脱離咗中學系統，然後淨係去培訓機構，即係所謂嘅考試機構啦。呢個呢，唔好以為聽得好似好奇怪。香港曾幾何時係咪有幾間嗰啲所謂嘅掛牌學校啦，跟住俾政府拉咗嗰啲啦？同一個模式嚟嘅。掛牌學校係咩呢？就係佢好明顯，大家都話依間學校喺香港唔存在嘅喎，但係點解可以俾佢考 DSE 呢？考 DSE 前提佢要有間學校證明，要喺個學校話俾佢聽佢讀過 DSE。大陸啲學校呢，就喺深圳度 set up 咗間補習社，然之後掛牌香港有一間學校，然後俾佢哋考 DSE。咁事實上係成績非常之好嘅，因為佢冇體育堂，亦都冇其他無聊嘢，好啊，淨係考試嘅啫，係啦。咁即係其實 IA level 即係都係唔得嘅。咁但係即係點解咧？我哋真係如果想，因為呢個我哋有諗咗好耐又無聊。最後嘅講法咧就係、是，如果香港考到嗰個 DSE 就入到羅素 Group 嘅學校，某程度上我可以慳咗頭先你嗰個咁大嘅競爭啊嘛。因為似乎真係 State School 同 Independent School，喂，你真係一個貴族與平民之間嗰個鴻溝嚟嘅喎，即係香港嗰個中產都係講緊中產就已經係條界線㗎嘛，即係喺英國中產其實係即係 nothing 嚟嘅啫，即係其實係啊，你咁但係會唔會喺香港用呢種方法去好啲㗎？又唔一定嘅，個原因點解咧？其實而家英國嘅學校咧都開始嗱，某啲啦，Oxford、Cambridge、Imperial 啦，收緊咗佢哋嘅國際生比率。咁所以咧，你係喺香港考 DSE 過嚟咧，有機會呢啲 top 學校咧，其實你根本分頭爭唔到入去。即係我最近咧我啱啱就同你之前我哋熄咪嘅時候傾啦。咁其實劍橋咧 University of Cambridge 咧係有一個好詳細嘅入學嘅一個統計。咁幾多人可以係入到嚟嘅？入到牛津劍橋啦。咁而嗰個 statistic 係，譬如話，如果你係講，我諗我哋睇下有冇個 local versus international 先，home offers applicants by disability。好，我睇下有冇個 international 先，因為佢應該係有一個係 international，佢男女比例都有啦。咁跟住佢其實啱啱咧就係講 state school 同 independent school 個比例咧，佢亦都係有嘅。係啦，佢究竟幾多個 independent 入咗去啊？究竟一個政府學校嘅人入咗去啊？咁全部都有齊晒嘅。咁我而家咧就好努力揾緊佢 international 嗰個比率。你等陣下，佢甚至乎咧，佢有分咧蘇格蘭啊、北愛啊、嗰啲都有嘅。嗱，我暫時睇起上嚟咧，佢嗰啲即係嗰個比率上面啦，即係按道理喂，華人係多嘅，咁但係即係唔係特別多啫，即係都係咯，即係其實都係白人20幾%嘅，即係咁嘅角度睇係華人15%啦。咁但係都嗰句，因為呢度白人比例係相當高嘅，咁所以其實就調翻轉咁睇咧，其實就係亞裔人入去嘅就係個 majority 會多啲。喂，但係 by the way，原來個 offer 個成績都唔使好好，即係唔係全部都係3個 A 星嘅喎。唔係㗎，其實佢大部分嘅 Cambridge offer 啦，都係 A 星 AA。咁不過好多時咧，啲學生佢收嘅人真係收得好靚，所以佢係超出佢嗰個 offer 係攞到嗰個成績嘅。哦，係咯，我就見到其實佢俾 offer A 星 AA 係最 majority 嚟嘅喎。係啊，大部分都係 A 星 AA 嚟嘅其實。
哦，所以其實講真啦，你撳低咗條巴咧，唔係真係啲嘢係好咗嘅喎，即係用呢個角度睇係，即係我哋撳低咗收生要求，反而係令到啲貧苦學生入唔到喎，因為係啲有錢嘅學生，佢只要考得唔係好好成績都可以入到去喎。喂，同埋我覺得如果你攞翻 Cambridge 嗰個入學嚟講啦，其實你真係要準備好多嘢，你先係入到去。即係即係譬如話，我俾兩個例子你啊。第一個例子就係我當年嘅學校咧，其實係要揀人先至可以 apply Oxford Cambridge。咁當年咧就係、第一關就係成績啦，咁大概就有14個人舉手話我想考 Oxford Cambridge，最後真係可以俾你報啫，係得9個人。因為學校除咗個成績條件之外咧，仲有其他條件，譬如話你對個學科熟唔熟悉啦，你嘅個人個性格啦，會唔會喺個 interview 搞得掂啦？你做咗有幾多嘅 preparation work 啦？你揀個 college 同埋你吻唔吻合，諸如此類好多嘅因素咧，先至令到你可以係成功地係 apply 到去 Oxford Cambridge 嘅。咁所以成績咧絕對唔係唯一，亦都你係真係。即係我哋做咗咁耐咧，你真係行出嚟，你知道嗰個人係咪 Oxford Cambridge，真係有個樣或者係有一個格去睇你係。但係如果我哋唔好拉到咁高咧，因為香港好多人都要揀 UCL 嘅啫，即係最容易揀 UCL 啊嘛。不過 UCL 香港入去都我唔知喎，我識嗰啲而家好多 UCL 都係過咗嚟英國，我懷疑因為 BNO Visa 容易咗，所以好多人係先去咗英國再入 UCL。其實而家係咪冇乜人條路係喺香港讀書然後升過嚟 UCL 噶啦已經？咪都有，不過真係少。點解咧？譬如話，好似我哋公司咁樣啦，我哋話就你如果留意我哋 channel 咧，其實我哋每年都話咧有做 DSE 啊，一齊放榜嘅。實際上有冇人揾我哋？冇咯嚇，因為大部分 DSE 嘅人咧係佢哋嘅 first choice 係留翻喺香港。第二樣嘢就係、都係性價比。當你香港唔好意思啊，我又講衰嘢，唔知點解咧 QS 排名有6間香港大學係 QS100，而英國其實都係差唔多嘅時候，我點解要浪費咁多錢去英國讀書？如果我有咁嘅成績，我點解唔留翻喺港大？港大應該就已經打敗咗好多其他嘅英國學校。哦，咁一定好過 UCL。佢哋爭一兩間啫嘛，其實即係要爭 King's College 啫嘛。好貴，即係話嗰個性價比真係好貴。即係我當年讀書啦，即係想當年啦，除咗個學費之外啦，我係真係可以打工，因為我好彩有 British passport，我係可以打工維持我生活嘅。即係我屋企係唔需要貼錢嘅。而家單係學費係講緊40萬一年，一年你3年，即係你要攞120萬 cash 去俾你個學費，因為冇分期付款嘅，各位唔可以好似我哋啲 student loan 咁樣分25年去還嘅。跟住啦，生活費，倫敦有幾貴你都知，你當一個月可能你講緊淨係房租都要2萬幾港紙。咁你就已經20萬，淨係房租啦。你未計食，未計住。你係倫敦，如果你入 UCL，我講緊保守70萬一年。真係有啲棍金喎，70萬。咁你咪70萬一年，咁你為供3年都200幾萬啦。仲有機票錢呢？係啊，仲有機票錢呢？200幾萬分鐘曼城都可以唔得，不過遠少少可以買到樓㗎，曼城都應該買到樓嘅。flat 一定得，係咯。係啦，flat 一定得，係啦。咁不過你會諗就係，我如果拎200幾萬去讀 UCL versus 我留翻喺香港讀 Hong Kong U，個性價比喺邊？即係話，我覺得而家出嚟讀書嘅學生。係唔係話最 top 嗰批？因為最 top 嗰批其實香港嘅大學都叫幾 top，係反而係中間嗰批。佢可能中間嘅成績只可以入到嶺南。不過如果嚟英國，我可能假假地塞到佢入羅素大學。
咁你個咁性價比就喺度啦嘛。啱啊，因為頭先你講咧，即係我都講錯咗，即係 Kings 係唔會好多 Con U，因為 Imperial 嗰扎先係。咁但係都唔未必好得過，因為 Con U 其實而家個排名係好鬼高嘅，係講緊。係好高嘅真咁但係我記係。得 Kings College 係排名高過城大少少。咁所以如果你用城大做界線，再跌落去嗰扎咧，你就會問咗個問題啦。喂，究竟我係入緊呢一個嘅嶺南樹人，定係轉過去呢一邊？即係英國嘅羅素大學，咁呢一個性價比嗰幾百萬或者百零萬就真係有分別喎。而且個問題個仕途就因為你知，其實呢個就好 hurt 嘅。我身邊都有啲唔錯嘅大學嘅學生，即係都係喺啲嶺南出嚟嘅。咁但係你發覺佢哋要真係你要打入某啲嘅圈子，其實係花啲時間嘅。其實可能都花咗百幾萬。係係，我會覺得而家嗰個性價比唔喺度啊，尤其是英國，即係好衰講句，英國啲大學咧，知道好似點樣都有人，好似覺得自己點樣都有人嚟讀書啦。佢哋加價加得好兇狠。嗱，有另外一個問題啦，而家劍橋牛津嘅 engineering 係45萬港紙一年，點解再貴咗嘅？喂，係貴咗㗎。唔係劃一價格咁樣，你按係再加嘅。冇㗎，如果你係香港過嚟嘅學生，係 international fees，每間學校都可以自由定價。牛津劍橋決定 engineering 係45萬一年，你讀唔讀啊？不過係牛津劍橋喎。係真係爭好遠喎，而且同埋個問題就係呢度嘅 engine 係可以周街走嘅，即係歐洲收、全球收，你真係可以橫行天下去接 job 嘅，呢個係 OK 嘅。用你呢個講法，咁啊可以，我終於明白點解啲人揀 BNO Visa 入咗嚟先，然後揀 local fee 啦。因為呢個 local fee 睇起上嚟，原來真係慳得到好多錢。我當你頭先講30零萬一年啦，你 local fee 就慳2/3喎。學翻好多嘅，譬如話你真係培養到個仔入到牛津嘅 engineering，local fees 係1萬鎊，international fee 係45,000鎊。真係爭你嗰成件事已經喺度，我係真係明 BNO 嘅，真 Visa 係係萬幾磅，I check 先。冇錯啊！嗱，好簡單啫嘛，我而家有個牛津嘅 engineering science 啦，咁樣咧佢嘅而家佢嗰個叻佢嗰個費用咧係我都覺得嚇親，engineering science 每年要俾62,820鎊。呢個係 international fee，擺明係掠錢嘅喎，即係你係印度有幾多人嚟就掠佢幾多嘅喎。你呢一科真係係咯，你都係 target 嗰兩個族裔嘅啫。真係好恐怖嘅喎，嗰個價錢問題。咁你就不過當然啦，如果你翻去一個可能中庭嘅，即係羅素大學嘅，可能係伯明翰啊、卡迪夫啊、Exeter 嗰扎，咁你可能都係講緊3萬幾鎊嘅學費。嗱，唔平，不過都叫做唉算啦嚇，鬼叫你入唔到 Hong Kong U 咩？咁你都會咕一聲，可能忍咗佢，或者你係讀一啲家長好中意嘅明星課程，譬如話係物理治療啊嗰啲咧，即係家長都好捨得使錢，即係佢覺得我使咗落去會揾得翻嘅，咁所以咧，冇問題啦，我照俾啦咁樣嚇。嗱，所以呢一度咧，嗱，我哋引申咗咧，即係點解？即係亦都有啲就業問題，不過咁樣講就講唔晒啦。咁我哋大家有興趣就喺下邊啦，即係阿花姐個課程嗰度咧，就有晒嗰一堆嘅就業升學嘅問題。因為尤其是你之後你點樣揾翻嚿錢翻嚟，好重要啦，咁樣。咁如果大家發覺話，唔係喎，我覺得而家係要抬錢去讀書先喎。咁啊，隔離嗰度方圓咧，佢就有另一個課程咧，就係做呢一個股債比例嘅被動收入嘅。咁嗰度嗰啲 investment course 咧，你嗰邊就可以睇到佢。所以點解我哋成日都話咧，我哋呢一個嘅課程咧會成日圍住條錢嗰條 pathway 走咧，因為我哋發覺人生嗱，當然人生嘅錢唔重要嘅，係咪先？人生有很多意義，不過條錢係似乎係個 engine 嚟嘅，等於你好似個石油，我哋要有啲燃油去令到自己個 machine 去 run 咁樣，咁所以我哋就會 keep 住睇住條石油，然後我又發覺花姐呢 part 係使好貴，我只能夠講呢個係比大家想象貴，即係當大家喺度
L 緊就係私立學校而家因為個 VAT 加價，top 嘅學校講緊係6萬鎊，即係60萬港紙一年嘅時候啦。咁其實原來大學仲貴。但係我想講頭先你講嗰啲50零至60，Westminster 好似今年都50萬鎊啊嘛，我記得即要啊係要啊要啊要啊！總之你預咩 Uppingham 啊 Winchester 啊嗰扎，你6萬鎊啦，六萬但 鎊你 Winchester 好似好走唔甩啲嘅，㗎啦。得2年嘅啫，淨係讀最高嗰年哦，咁嘅啫。又係，唔係啊，即係係佢都係其實由 Year Nine 就可以開始讀嘅，咁啊，而佢亦都係 Year Nine 而入嘅，咁不過嗰條路就係另外一種玩法啦。其實做個課程咧，其實大家咧好中意，尤其是香港人中意性價比啊嘛。嗯，咁我就會覺得咧，除咗讀書之外啦，即係話你話，我送你去外國讀書咧，就增加人生體驗。其實係嘅，咁仲有冇其他呢？所以我設計個課程嘅時候，其實都會諗讀完之後留唔留得低，讀完之後可唔可以攞埋個 passport，或者係真係用一個性價比去諗。譬如話，我有講馬來西亞㗎，其實之前都好多人有問過，即係話不論係寄宿學校又好，大學都好，咁大家都會諗，喂，其實馬來西亞真係性價比好高喎。我有個學生因為性價比，佢去咗馬來西亞嘅 Nottingham 讀 medicine，嗯，慳好多啊！係。如果以佢係同樣讀英國醫嚟講，就真係爭好遠㗎。真係爭好但係讀遠啊！醫就唔咁啊，好過嚟英國啦，翻香港啦，即係香港讀完喺香港做醫生賺多好多。你睇 NHS 呢度啲醫生真係好唔掂當，即係喺呢度係啊，呢度嘅頂薪點係香港做咗幾年嘅醫生就已經有㗎啦，所以係啊係啊，即係醫生，NHS 唔係係絕對係你即係你讀完醫，你仲要入去 training program，so special training program，跟住你望住 NHS 嗰個資薪表，即係 salary scale，跟住你會喊咗㗎。係啊，即係尤其是你讀醫已經唔平㗎咯，你仲要去呢個咁樣，所以你讀完醫咧，通常又係兩邊走，一係去美國，一係去香港，即係你呢兩邊走係啦，因為得呢兩個地方係比較 affordable 嘅醫生嘅收入嘅啫。或美者就去澳洲咯，我哋都好多人落咗去澳洲咯，係啊，佢哋好需要啊嘛，又送埋個簽證俾你，陽光與海灘。我真係覺得最近英國咧呢個咁嘅天氣咧，令我深深懷疑我點解會喺度，太熱啦。喂，咁係因為你近排英國嘅天氣係深深懷疑緊，點解你冇買冷氣啫？即係我上面開緊冇冷氣，我覺得我英國幾好啊，有冷氣之後就冇嘢冇噶啦。係咪先？唉，係咁，所以嗱，大家就多少少準備啦。正如頭先所講啦，即係資訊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嘢嚟嘅。似乎已經頭先我哋講所有嘅嘢，同你嗰個成績咧，嗰個關係已經唔係好大。因為我哋好多時候，我哋而家講緊嘢已經過咗嗰條 bar 噶啦，係喺嗰條 bar 以上點樣可以再 achieving 啲。咁呢個就冇希望大家有所得着啦。咁啊係好 sad 嘅，完全係一個不公平故事嚟嘅。但係呢個已經係講咗廿幾30年，教育從來都係個不公平嘅路嚟嘅，係咯。唔係，我覺得係近幾年可能呢個不公平，大家係有多啲感覺咯。係啊，我覺得係嘅。明顯係因為你翻工出嚟做嘢嘅時候，你 cut off 出晒所有最差嘅工啊嘛。以前你手作仔啊、藍領工你都揾得唔少啊嘛。而家你又 AI 又機械人又呢個專業化又外判，咁你下邊啲工冇晒嘅時候，你咪知道嗰個分別咯。即係真係好似泰坦尼即係 Titanic 冧嘅時候，而家我哋問緊職場死定邊個嘅啫嘛。即係我哋都係啊，我呢個問題已經俾家長咧問到咧，我好唔想答，就係我哋已經係用嘟嘟嗰兩字，就係話乜嘢唔會俾嘟嘟代替，即係佢係怕。跟住我真係有陣時咧，真係答到有少少懵嘅，因為嗰樣嘢即係我哋嚟講啦，就係你唔會俾嘟嘟代替咧，就係你要非常專業。因嗯。為其實成個 model 即係個嘟嘟咧，係你要 fit 嘢入去 train 佢。如果你叻過佢咧，你就永遠都係企得到，同埋佢係成日都會錯嘅，最近都係。但係個問題就係佢會進步啊嘛。其實今年新畢業生咧，已經你發覺比起上年新畢業生面對嗰個 AI 已經爭好遠啦。
我爭好遠，爭好遠，所以爭好遠。今年個 AI 係叻過上年嘅 AI，可能叻過1/3畢業生。今年個 AI 喺英國叻過一半畢業生嘅，可以係。我哋好笑，我哋今年咧，可能我哋呢一個行業都係要靠一啲經驗去累積啦。即係你唔可以抌喺個 AI 就話我個仔考3條A，不過咧佢失咗手，而家得返3條B，佢可以去邊啲學校？即係呢個係要憑經驗去做。我諗我哋今年係收得最多 CV 嘅一年，即係話我哋係冇請人嘅情況下，係randomly 收緊 CV 喎。咁你真係見到個就業情況幾咁幾就業情咁慘。況啊，幾咁慘啊！我都覺得係啊，即係攞翻我屋企嚟講啦，我哋今年咧即係2025年9月咧就出咗2個畢業生，就一個我細佬同一個妹。我個妹咧就好少少，佢11月咧就揾到份工，就喺一間地產公司度做 analyst。我個細佬咧就慘啲，佢等咗一年。咁就終於揾到份工，就唔使靠家姐養啦。多謝。咁所以你應該調翻轉，叫佢 send CV 俾你，咁就 OK 啦，係咪先？咁就幫你做嘢唔算樣。佢有幫我做嘢嘅，只不過都要出翻份人工俾佢噶嘛。不過好，即係話你會見到個 market 同埋你見到個學生有幾 frustrated，因為2個係愛丁堡大學畢業，唔差咯，真係唔差真噶。跟住係唔差喎。佢會覺得點解我份 CV 冇人睇，或者我 interview 完之後入唔到，冇俾人揀到呢？佢已經就係我細佬啦，因為佢等咗成年都已經都係冇工啦。佢已經係諗，我不如翻返去做 intern 啦，即係起碼 intern 有啲錢，rather than 喺度等運到。咁佢所以係都幾 last minute 先至係叫做揾到份工咯。啱啱就係冇工1週年，失業1週年。好事嚟嘅，即係起碼佢揾到飯咧，都 OK。咁但係我想講，其實唔好諗俾咩取代啦。我哋自己經常都講俾大家聽，就係被取代係常態嚟嘅。即係其實你今年會遇到 AI，下年會遇到機械人，後年遇到其他嘢。咁所以就係讀一份你叻嘅嘢啦。即係啦，你又中意又叻嘅即係算啦。你中意同埋叻咯，即係唔好。我最近做咗一個 case，咁就係因為個爸爸太驚個女會被嘟嘟取代，咁佢就嘗試就叫個女就讀網絡安全 cyber security。個問題個女啲數學唔得啊嘛，跟住個女就係話：咁你最中意咩啊？都係炒緊人喎。即係佢覺得呢個係安全啲啦，咁其實個女呢，就淨係得一個夢想就係賺錢，所以佢原本呢係想做 accounting 或者 finance，咁不過亦都係而家吹緊啦，accounting 係其中一個可能被嘟嘟取代嘅嘢，咁我就好有心機同個爸爸講話，其實唔係㗎，你好識 accounting，你就可以幫人俾 advice。走私漏稅唔係 AI 可以做到嘅嘢嚟。冇錯啦，真係唔講得嘅，咁就咁總之就係佢過唔到你。effort，但係我哋啲 effort 會低過佢，所以 OK。係啦，係啦。咁我話其實OK 啊，冇問題啊，你只要係好純熟嗰樣嘢，咁不過咧就不斷咧喺1個鐘頭裏邊咧就不斷喺金融咧、cyber security 同 accounting 咁樣不斷咧就喺度轉，不斷喺度轉。嗱，去到放榜嗰日咧，阿女揀啲咩咧，我真係唔知。佢而家呢一刻都仲好 struggle 緊，點算？但係如果你同我講數學唔得咧，呢3科都金金地嘅。account 啲都數唔係即係你唔係好似 abstract 嘅，但係好 tedious 嘅，要好細心地係計嘅。係好細心嘅，我好記得我啲數就真係好唔得嘅，係啊，所以千祈唔好俾我做，交晒俾個會計師做算。係，所以嗱，我哋今次都係即係話俾大家聽啦，即係大家謹慎行事，多啲 information。係有啲咩係事就需要嘅，係啦。係真係需要嘅，即係大家係需要多啲 information 嘅，即係我覺得而家係資訊泛濫。咁係不過係點樣？你仲要係帶住個腦去篩選係啱嘅嘢，係咯？呢個係重要。你有冇一樣嘢咧？我最近咧喺度碌 Facebook 咧，我一見到嗰啲 AI 戲咧，我即刻哇真係嬲啊！我近排調嬲啊！翻轉喎，我見到 AI 戲我睇喎，我係嚇咁睇。點解啊？喂，你因為我係睇 AI 戲，我睇咗半年，我係睇緊佢由幾唔好睇，去到而家嗱，今個月嘅 AI 戲咧係成功嘅。
因為一開始 AI 戲係量產嘅，跟住然後就總之好唔掂啦啲嘢。咁然後你唔好計嗰啲畫面靚唔靚先啦。近排咧應該係啲中國大陸公司摸到條 model，就係嗰一個劇本揾翻真人去寫，然後佢就寫翻真人 model，然後佢就係用咗嗰啲 AI 戲去取代啲咩咧？我就成日我都咁樣講嘅，就係本身大陸喺上年嗰啲嘅女主角已經。即係要戲又唔識做戲，個樣又係 P 出嚟嘅，咁其實你 AI 咗佢唔係分別好大嘅啫，係咪先？係。咁所以其我都實你成件事覺得 OK 而家嘅。大陸啲女主角真係個個都係一模一樣嘅喎，你真係叫我分，我分唔到啊！放過我啦！咁啊調翻轉就係你揾 AI 做咗佢咯。咁我覺得呢件事唔差嘅。但係 AI 嘅劇本咧，即係或者 AI 戲嘅劇本咧，其實近排中國係發揮咗佢一個好大嘅優勢，就係嗰種養股嘅個做法。即係你諗下，就係成班中國好多 comedians 㗎，勁多笑匠。咁但係通常咧100個笑匠得一個可以食到飯嘅，另外99個係食唔到飯嘅。咁佢咪就係攞嗰90，即係攞咗個一個笑匠出嚟，係咁複製啲嘢出嚟咯。其實係好差㗎。其實呢個我哋揾日即係未必喺呢一個台呢個節目啦，就係即係另一啲節目會講下啲經濟嘢。中國最恐怖嘅地方係佢個內卷係外化嘅，佢捲完啲嘢出嚟，然後攞俾你食。咁所以係近排有英文 AI 戲，大陸公司拍嘅，係啊。哇！佢捲正得唔得啊？好驚！肯定外國人唔會諗到嘅嘢嚟嘅。咁所以佢係捲正攞俾你。咁然後下一個問題就係，如果你係一間歐洲公司想拍呢啲嘢呢，你面對住個世界就係隔離有條友捲完之後，仲要收中國補貼，仲要再抌啲嘢出嚟。咁你就真係諗緊，你除咗出關稅，你都唔知仲有啲咩可以制裁佢。即係你係咯，即係好 desperate 㗎。即係呢個係一個極其奇怪嘅空間，即係你令到嗰個地方啲人民唔係生活得好好，所以佢要捲完之後要搞埋我，即係你照顧唔到個人民，你唔好捲埋我啊，大佬！即係係咯，咪呢個落即係呢個 long 題 story 外話。啊。好，我哋好，今日時間差唔多，唔該晒。好，多謝晒，好，拜拜。記得報名，係啦，下邊條 link，拜拜。唔該晒，拜拜。